好啦，咁呢一個係 R1 啦、DNB 啦，呢個係呢一個 Immersive Sounds 啦，呢個沉浸式音響系統啦。咁我哋咧正常咧，我哋依家就係、用咗input 啦，即係呢個 object 1、2啦。咁我哋就會嚟做咗左右嘅 main 啦，咁然之後可以做翻左右聲咁樣啦。咁亦都我哋同時可以做一啲 sound check 啦，係嚟腳步聲。咁然之後我哋都可以喐我哋 object 咁樣行，然之後有啲腳步聲跟住喐咁樣嘅。咁就另外啦，仲有另一個就係、除咗 R1 之外啦，咁亦都有啲單皮啦。單皮就係我哋一個 network 嘅世界啦，就方便我哋唔使走咁多條實線啦。咁然之後可以用單皮可以同翻visual 溝通啦。咁然之後亦都可以周圍 send 啲嘢咁樣嘅。咁我哋除咗R1 之外啦，咁亦都會有一個叫做 DNB 嘅 Snap 嘅系統啦。咁亦都會可以更加準確地係見到我哋粒 object 去咗邊一度啦。即係例如我啱啱頭先所喐嘅 R1 啦，咁然之後你都可以見到係我喺呢一邊 object， 我喐呢邊，同時 R1 都會喐緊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Snap 嘅其中一個好處啦，亦都可以放大令到我哋仔細啲去睇嘅。見啦係嘛？見啦。